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夏雪。今次呢條片就想分享翻點樣整呢個煙肉焗釀大啡菇。首先材料有大啡菇，一包有2隻嘅，我係喺 Marketplace 度買㗎。仲有煙肉同埋洋葱，就係全部嘅材料啦。首先我就處理咗呢個大啡菇先。大啡菇其實係好邋遢嘅，咁就要清潔咗先啦。所有任何嘅菇類都係唔可以沖洗嘅，就可以揾紙巾抹一抹佢啦。咁我就會準備一張廚房紙啦，然之後喺個大啡菇嘅菇身度係咁抹，將佢表面抹乾淨佢。其實佢抹咗啲污糟嘢，你會見到張廁紙係有啲啡啡地色啊，佢哋有少少邋遢嘅，同埋裏邊個內籠都要輕輕抹一抹，就千祈唔好洗，一洗呢，佢一濕咗呢就會有陣噏味㗎啦。個啡菇呢就已經抹乾淨咗，就可以攞去備用㗎啦。跟住就係處理呢個煙肉，咁我呢度就有3塊嘅煙肉啦，咁就啱啱好夠釀到2個啡菇嘅。如果你中意食多啲煙肉，咁你就可以落多少少啦。咁就要將呢個煙肉切粒粒嘅，就唔需要切得太細粒嘅，因為你等陣炒嘅時候呢，佢都會有少少縮。咁就縮埋咗，就太細粒嘅話呢，焗完出嚟食就會比較麻煩啦，太碎啦。咁就切大約1cm 度嘅 size 啦，將佢切一粒粒。跟住就處理呢個洋葱啦，將個洋葱搣咗個衣佢，然之後切粒粒啦。我呢度就準備咗半個洋葱嘅，咁就切到同啲煙肉差唔多大細啦。跟住就係燒紅隻鑊，然之後就可以落少少嘅牛油。如果你唔中意食咁肥嘅話呢，就可以唔落，因為煎完呢嗰啲煙肉都會有油出嘅。如果你唔中意咁油膩嘅話，就可以直情唔使落牛油啦。跟住就將呢個洋葱啦，我哋落鑊炒香咗佢先。已經炒到金黃色啦，跟住就可以落埋個煙肉，炒到啲煙肉開始少少金黃色，就可以調味啦。已經炒到佢開始有香味同金黃色，就可以落呢個黑椒碎，咁就滲少少啦。我想佢有啲香味嘅啫。如果你唔食得辣嘅話，可以唔落㗎。落完黑椒炒一炒，跟住就落少少鹽。原本啲煙肉都已經有少少鹹味啦，所以就可以唔需要加太多嘅鹽啦，係咁以少少就可以。焗爐呢，就預先用180度高低火預熱10分鐘。所有嘅材料都預備好啦，跟住就可以將呢個焗盤搽少少橄欖油。因為頭先炒嘅時候已經落咗牛油，咁我就唔係咁想太重嘅牛油味，所以我就係咁依搽少少橄欖油，等佢焗完出嚟唔會黐住個盤嘅啫。跟住就可以將頭先預備好嘅大啡菇啦，就擺落個盤度，然之後將炒好咗嘅材料，將佢倒落個啡菇裏邊。已經釀好咗啦，跟住呢，就可以擺入焗爐焗啦。如果你係食芝士嘅，就可以加塊芝士片上去，又或者加啲拉絲嘅 mozzarella 芝士。
如果唔中意咁重芝士味，又或者揼芝士粉都得嘅。咁我就唔中意食太重芝士味太流，所以我揾芝士粉代替，就揼少少喺個面就攞入去焗得㗎啦。唔食芝士嘅朋友就 skip 咗呢個步驟啦。跟住就可以將佢放入焗爐啦。咁就用180度高低火就焗20至25分鐘，至到個啡菇熟透為止。已經焗咗25分鐘㗎啦。咁要視乎你個啡菇嘅大細啦，有啲菇細少少就可能唔需要焗咁耐。咁我就焗到佢，你可以感覺到佢個啡菇係有啲濕潤同埋開始軟身，咁就 OK。但係個表面仍然係未夠金黃嘅，咁我就要將佢升高一格，齋用面火曬一曬翻個面啦。跟住我就會轉溫度，用200度，淨係用個面火，淨係焗個面，焗到金黃色都大約要5至10分鐘㗎。焗好啦，焗好啦！我見到個面已經好金黃色同埋好香噴噴啦。你睇下，焗到幾金黃色，幾香。你可以用隻手去感覺佢係好軟熟同埋好濕潤嘅。唔同你哋講住，我食嘢先啦。喜歡呢條片嘅朋友可以下邊撳個 like 俾我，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㗎。想了解我更多可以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